我錄緊其實，直唔直啫？多謝同學，你就接受採訪啦。咁第一條問題呢，就係想請問你覺得香港回歸10幾年啦，你覺得有變好啊，定係變壞呢？如果單單以經濟同埋民生嗰方面睇，我就覺得係變好咗嘅。咁整體上嚟講都冇話變壞嘅，因為至少個人其實整體生活水平比過往其實係好咗好多咯。係。咁你信唔信任特區政府呢？我就信任嘅。係。因為冇乜理由喎，因為我算係即係點講呢？右派啊，定係即係過往佢即係設立好多即係嗰啲政策啊嗰啲，我覺得都係有成績嘅。咁就唔係話即係好似呢一啲人就成日挑剔政府，好似做呢樣做嗰樣都做得唔好咁樣，我就滿意嘅。係好。咁你覺得香港應唔應該要有普選呢？我就覺得冇都係冇問題，冇都冇問題。係，即係唔會對香港嘅。我唔渴望普選，或者覺得冇咁嘅需要咯。係因為如果即係點解呢？如果你話有普選嘅話，即係正如字面上咁解係由我哋去選啦。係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一方面未必清楚，即係從政嗰啲人究竟佢做過啲乜嘢，因為我哋平時喺電視上啊、報章上啊，甚至係唔同即係啲宣傳單張上面睇到嘅，都係人哋塑造嘅佢一個形象，而唔係我哋真正知道嘅能力啊嘛。如果由中央即係甚至係權力更加高嘅人去委派，我覺得會適合啲咯。係。好。咁有一班人呢，而家就話要去佔領中環呢，去爭取普選喎。你覺得佢哋嘅做法，你認唔認同，或者有咩睇法呢？我就認為佔領中環就唔係咁好嘅，即係一方面即係群眾係有力量，但係佢係僅係得幾個人，咁我就認為對現時嘅政策係起唔到啲咩效果咯。係咯，即係你唔會覺得有好多人去參與呢個行動嘅？即使有好多人參與，但我認為唔會因為佢哋嘅行動而會有任何嘅改變咯。係，好。咁如果有朋友話邀請你一齊去，你會同佢一齊去啊，定你會勸佢唔好去呢？我會勸佢唔好去嘅，因為正如我啱啱所講，我覺得冇普選係冇問題。咁我都唔會話叫佢唔好支持普選，但係我覺得為咗要爭取呢啲冇需要嘅嘢而去即係佔領中環阻塞街道，我覺得反而影響咗成個即係香港運作咁，我覺得唔多好。係，好多謝你接受採訪，咁去到呢度已經結束。